Hello，大家好，我係阿 Lu，我係 Wonnie。好，首先恭喜晒兩位啦，代表咗香港參加呢個 WCS 2026年，香港隊得到冠軍啦，終於，好嘢！係啦，咁WCS 香港隊其實都有翻咁上下歷史，我冇記錯好似都係2012年左緊開始。咁兩位可唔可以介紹一下 WCS 究竟係咩嚟WCS 呢一個嘅全名係叫 World Cosplay Summit，咁佢係一個有好多嘅國家一齊去參與嘅一個嘅 cosplay 比賽啦。咁每一個國家或者地區咧要贏咗，先至可以代表到嗰一個國家地區去參加比賽去做代表，再去喺日本嘅名館去再做一個總決賽咁樣咯。咁其實都要打敗咗好多強隊先至可以再代表到嗰個地區，再去挑戰世界嘅強隊。係啊，真係好難打，好難打，好難打。係啊，我上年其實都有睇你哋個比賽嘅喺台下面。咁今次見到其實裝備唔同咗喎。係啊，你有冇覺得隻貓好似整咗容咁咧？係，因為就係整咗容嘅，全個頭整晒，成件衫整過晒，件衫佢嗰件獵人嗰套衫係進化埋㗎啦。OK，我都見到你今次成套貓衫貓頭啦，都有做咗舊化嘅效果。點解會有分別嘅？同呢個初賽係咪叫預選賽？係啦，預選賽。係啦。咁我哋都想符合翻我哋嘅角色需要啦。佢哋兩個獵人同埋嗌路貓係需要去打龍去狩獵噶嘛，冇理由好乾淨去狩獵噶嘛。你着到咁光鮮亮麗去狩獵，你都唔信佢係真係打咗條龍翻嚟啦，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哋喺舊化方面咧都做咗好多心機嘅，咁會有啲唔同嘅舊化效果啦，咁唔同嘅部位咧都會有啲唔同嘅上色嘅技巧咯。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啦，你哋 cosplay 嘅資歷係幾耐咧？我就差唔多有20年嘅。其實我就差唔多5至6年左右啦。點解爭咁遠嘅我哋？即係其實我以為你哋兩個係拍咗好多年㗎。哦，唔係嘅，因為我咧就本身係由中學開始去玩呢一個cosplay 啦，咁斷斷續續，即係我又唔係話一年可能出足20個 cosplay 咁樣嘅，我係比較少嘅，即係可能整完一套慢慢嚟，我唔中意好快嘅，係啦，咁可能中意嘅時間係好長，但係我想即係做得精細啲咁樣，咁所以就慢慢啦。咁我就20年啦，佢咧嗰5年咧，其實佢都係俾我拉落水嘅。係啊，因為比賽嘅關係咧，佢需要揾個 partner 啦。咁所以可能就手啲，係啦，就揾我做 partner，同埋我識嘅嘢咧，佢唔識啊嘛。咁就有啲互補嘅作用咧，所以我就最後就決定咗去幫佢參加呢個 cosplay 比賽嘅。好啦，咁就聽你哋講啦。喂，大家互補不足喎。其實成個 cosplay 嘅 WC 預選賽又好，去到呢個決賽裏面都好。咁其實所有嘅裝備啊，甚至我見到你哋嘅窩裏面啊，所有配音對白啊，係得你哋兩個人做？都係一人公司。係啦，我哋係係啦，冇一啲即係好似外國咁樣，因為外國係可能有啲工作室啦，有成 team 人、成 crew 人、成個團隊咁樣去幫佢哋搞，我哋就真係得2個人嘅啫。係啦，因為我都有問過其他隊嘅，咁可能係有啲部分係譬如音響啊、舞台嘅設計啊、或者係一啲嘅配音啊，都係可能係有啲外援去幫佢做嘅，咁可能佢哋會專心啲，可能整衫啊咁樣咯。咁我哋就音響、配音、背景嗰個 screen 都係佢做㗎。係啦，同埋即係好難一個人識咁多嘢㗎嘛，即係同埋你要有啲嘢係要學啊。係啊，佢都係現學翻嚟嘅。係啊，佢係由零開始現學翻嚟嘅。係啦，同埋可能自己控制嘅話咧會好啲咯，即係尤其是即係你要配合個表演啊，同埋你啲衫嘅大細道具啊，咁自己整係會自由啲嘅，同埋會控制得好啲咯。我哋再講深入少少，都知道主要係2位做起啦。咁當你比賽嘅時候，你要做一個 present 嘅。present 裏面嘅時候，
你哋係因為全部嘢都係自己做，所以就會比較更加得心應手，係咪？都係嘅，因為有時候咧，我哋 present 啦，咁要影啲相係 for 擺喺個 PowerPoint 裡面嘅，咁一睇就知係我哋即係可能我哋嘅手喺度黐緊嘢啊，我哋個人喺度即係影住我哋喺度雕刻緊，係好多即係呢啲證據係啦，咁嗰啲證據咧就可以提供到俾啲評判睇啦。咁我哋又唔會俾啲評判去質疑到底呢樣嘢係咪你自己做㗎咁樣，因為我哋係太清楚我哋嘅道具啊衣服係點樣做咧。咁佢直頭問我哋嘅問題都唔係問呢件衫係咪自己做啦，即係佢可能係問啲再比較深入啲嘅問題啊。可能你呢個顏料其實可能係想即係用喺呢度係點解嘅咧咁樣咯，即係可能會問下原因，即係會可能唔同隊嘅題目啊都會唔同咯，佢提問嘅問題都會唔同。即係好考嗰個評判即時嘅諗法，或者跟住你哋 present 嘅嘢，咦，我想抽秤呢樣嘢嚟問。係啊，都冇得抽秤。係啊，我哋都應該冇咩可以抽秤啩。我覺得都應該抽秤唔到㗎啦。係啦，咁啊，恭喜你哋啦，攞到 total 攞到3個獎係咪？係啊，係啦，咁介紹一下啲獎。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即係好似類似前輩頒俾我哋嘅獎啦，一個係舊生嘅獎嚟嘅。咁係由呢個舊生嘅一個 group 啦，佢哋去選我哋出嚟嘅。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幾有認受性嘅，因為佢哋都係一啲過往嘅參賽者啊，係啊，都係一啲即係比較勁嘅人咧去選我哋出嚟嘅。咁另外就係一個 Grand Champion 嗰個即係冠軍嗰個獎啦。咁呢個都係最頂級嘅獎嚟㗎啦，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榮耀嚟嘅。咁啊，另外就係一個外務大臣獎咧，就係冠軍都會隨住呢個頒發嘅，係啦。咁係由呢個日本政府去俾我哋一個認可咯。咁攞住啲沓獎都有啲重量，除咗物件上嘅物理重量，嗰個價值上都有好大嘅重量。咁都要多謝大家喜歡先得嘅，係啦。係啦，咁啊都想問一問啦，你哋喺製作過程當中啦，有冇啲咩艱辛嘅嘢？都比較艱辛嘅話咧，可能真係我哋喺比例上係落咗好多功夫嘅。咁佢都有佢比例上嘅問題，我都有我比例上嘅問題。咁我講我呢邊先啦。咁其實咧，我呢一個嘅貓貓頭咧，為咗係想再貼近翻佢原型嗰個嘅大細啦。咁因為本身我個人要塞喺套貓裝嘅入邊，我嘅高度就改唔到㗎啦。咁唯有係喺我有限嘅高度裡面去盡量還原呢一個嘅頭部係可能因為貓貓個頭係大啲嘅，咁我就真係整到佢個頭係比我喺動漫節嗰個嘅比賽個頭再大多 1.5 倍咯。即係喺呢一度其實我做咗3次㗎啦，呢個頭，即係就係喺度循循環環咁樣喺度搞呢個頭搞3次，跟住到呢件衫啦，件衫咧成件衫我又整咗4次，係啦，因為我係想，我都知道自己可能越整可能會越靚嘅，喺自己有限嘅手工睇下可唔可以再整靚啲，咁就真係一步一步慢慢咁樣去整靚佢。咁之前嗰件咧，我係好決絕嘅，就係我見到呢一件，我知呢度呢個位可以再整靚啲，咁我成件掉咗佢先，係啦，我就知道自己一定會再整得到嘅，咁我就第4次啦，呢件就係係啦。咁另外咧就係香港動漫節嘅時候，其實我就唔係呢2把武器嘅，即係一把太刀嚟噶嘛，係3米咁長嘅。咁啊，因為運過去日本係好麻煩嘅，所以最後決定咗咧，用咗個單手劍同埋嗰個盾牌，咁啊重新做過晒嘅，係啦。咁另外你見我哋嗰個盔甲咧，其實好多紋嘅，係啦，我哋係用咗一個黏土嘅人手雕刻嘅方法去做嘅，就唔係用辣雞嘅，係啦，所以嘥好多時間。係啦，即係人手全製，你見到成套都係嘅。咁另外嗰個 UV 嗰個熒光嗰個顏料又係啦，基本上你見到藍色嘅部分咧都有嘅，係啦，所以好嘥時間。另外咧就係
你見嗰上色咧，其實係好多層嘅上色嚟嘅，即係有藍色啦，有啡色啦，又有黑色啦，有啡色啦，其實係嗰個層次係非常豐富嘅。咁啊，當然用時都係非常之高咯。咁我又想問下貓貓喎，咁我有留意到咧，你上年受訪問嘅時候咧，有提到貓貓嘅下半身咧，腳嗰度係塞咗啲海綿，同埋擺個高踭鞋喺裡面嘅。想問下你咧，係點樣平衡啊，或者係點樣去行動咧？哦，咁講貓貓隻腳嘅話咧，其實我都有落咗功夫咧，就係咁望住我屋企自己嗰隻貓，到底佢係點行路嘅？係啦，咁要首先要望住啦，今日觀察下佢啦，佢嘅大髀、小腿同埋佢腳踭、腳掌嘅形狀，真係其實睇相咧，真係冇睇實物咁睇得多嘅。咁我觀察完之後咧，我就會發覺，原來即係其實大髀位同小腿位係可以加好多嘅假體落去啦，令到我自己會更加似啦。因為嗱，人嘅腳就直不甩嘅啫，係咪先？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大髀可以前面有一嚿，跟住小腿佢嗰個形狀又會做得好啲咧？咁我就會加啲假體落去啦。咁喺腳踭行路唔掂地嗰度咧，我都做咗好多功夫嘅，就係喺後踭位置再加咗一嚿假體，令到個腳踭咧再增加嗰個闊度再大啲啦。然後咧，我係真係的起隻腳嚟行嘅，我係咁樣行路嘅。係啦，因為我嘅腳咧就真係好大隻啦，咁冇辦法成隻腳踩喺地下咁行啦。咁為咗配合翻嗰個嘅形狀啦同埋比例咧，我係用咗切咗個高踭鞋個後踭，然後咧我係淨係用個前掌嗰個嘅腳踭位嚟行路嘅。咁其實平衡都 OK 㗎，因為平時都着開高踭嘅 boot 啦，所以練習多啲咧就可以行到路啦。最多就少咗個踭咁樣啫。係啦，其實咪就係咁樣行咯，就係咁樣行啫嘛。但係其實好難嘅。係啊，我着過都真係搞唔掂㗎。我有睇你 IG 嘅片段，見到你有跳舞添。係啊，我轉到圈，跳到舞，跳得起。係啊，佢唔係人嚟㗎，其實。其實你哋當刻啦，知道自己得獎，我知道好興奮到講唔到嘢，係咪？哇！係啊，咁如果依家你哋沉澱過一段時間啦，都叫做差唔多個禮拜啦。咁有冇啲咩感受可以再講翻出嚟？咁講下嗰下嘅感受先。哇！嚇死我，真係一講第3名、第2名，心諗唉，真係好擔心啊！跟住佢喺隔離同我講。一係有，一係冇，哇！真係一係乜都冇，一係乜都冇。跟住我就諗緊，應該唔會嘅，應該唔會嘅。咁嗰下即係都仲係應該唔會嘅，應該有啩，即係都仲係好自我疑惑嘅。一講 Hong Kong 呢個字咧，哇！即刻勁興奮，因為望住，跟住但係其實咧。其實想嚟個心情擁抱嘅，但係真係擁抱唔到，佢3點8個，係啊，跟住就即刻衝出去啦，咁真係好開心，好開心，係啦。係啦，咁我其實嗰一刻都腦海一片空白啊，即係我都冇諗過嗰啲台詞啊，其實係啊 ，unbelievable 咯，係啦，我差啲連自己係識講廣東話都唔記得咗，係佢就係唔記得咗，係啊，好彩記得多謝。慣咗嗰排用英文同啲參賽者去傾偈啊嘛，跟住都唔記得咗自己可以講中文嘅。係啊，所以嗰一刻其實真係好似發緊夢咁啊！咁而家可以俾你用中文講一下你感想，你係？係，我好多謝即係有支持我哋嘅朋友咯。有啲朋友係更加係飛去日本同我哋一齊去參加呢個活動嘅，係啦。佢哋喺個觀眾席嗰度咧都好大聲咁可以支持我哋嘅。咁另外都真係好多謝即係我哋嘅 organizer， 其實佢哋幫咗我哋好多嘅。即係沿途我哋有啲咩冬瓜豆腐咧，都係要靠佢嘅，真係。係，我哋係 Big Baby 啊，真係搞唔掂啊！如果淨係得我哋兩個，咁都仲要首先要多謝World Cosplay Summit 呢一個嘅咁好咁盛大嘅活動啦，即係真係俾咗一個好好嘅平台，大家各位參賽者去參與呢個活動，真係好難得。我覺得真係人生就係一次，真係嗰個。回憶係好美好嘅，係啦，咁佢令到世界可以認識更多 cosplay 咯，係啊，
同埋都要多謝動漫節。係啦，都要多謝動漫節。如果唔係動漫節攞咗呢一個嘅WCS 呢一個嘅比賽去搞咧，其實我覺得香港真係比較難去再參與呢件事。我都係咁諗。係想多早幾年前個 event 完結咗啦，跟住其實我哋都心諗死啦，咁香港代表隊點算啊？係啊，其實我都等咗好耐啊，即係究竟會唔會仲有機會參加？因為我哋等咗呢個比賽好多年，即係 keep 住有參加香港動漫節比賽嘅，但係真係 WCS 係好想去嘅，係咯。終於俾我哋等到啦！係啊，都知啊，其實香港喺做cosplay 道具方面，其實都有翻咁上下知名度。係咁講真大家都玩咗20字頭啦。唔好提啦，唔使咁強調呢啲嘢。咁其實我哋係接近由呢個乜都冇嘅年代，去到開始有呢啲淘寶啊，呢啲字眼出得㗎，淘寶咁樣。我嘟咗佢。嘟寶，我嘟咗佢咯。網上面買到嘅嘢。係啊，網上面買到嘅嘢啦，咁都已經有一個進化，係啊，唔同咗嘅時候，咁其實香港喺咁耐歷史嚟講，都做道具啊 item 上面有一定嘅實力。咁基本上我自己都係一位道具師啦，都車衫啦，都雖然依家懶用。依家人大咗就懶做。懶得好懶，真係好懶。係啦，咁冇辦法，但係你哋要比賽啦。係啊 ，total 件衫其實你哋用咗幾耐時間整？都1年以上嘅時間，因為不停喺度改進佢咧。其實根本上我幾多時間都唔夠嘅，可以話即係我得閒我就望住佢啦。可能呢度係加2筆，跟住加完2筆又覺得又可以更好咯。真係完美主義就會搞到我哋咧又會重做多次咯。係啊，絕對係好明白。係啊，就係見到呢一度我應該要再做好啲，跟住就會安心啦。同埋有啲嘢要做實驗先睇得到個效果，可能要試好多次咯。即係你上色上咩色先咧，個先後次序都好大分別嘅。咁話說咧，由上年動漫節啦攞咗個冠軍啦，去到今次攞到世界冠軍期間咧，你哋都有準備有好多嘢啦，亦都有改個劇情啦，亦都有改裝啦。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你哋仲改咗啲乜嘢啊？咁樣同埋我見到你哋比賽嘅時候嗰個影片咧，係用咗獅子山嚟做背景嘅喎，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其實當初我哋香港動漫節嗰個表演咧，我就覺得係因為我哋可以放好多大道具啊喺香港，咁有嗰個龍車㗎嘛，你都記得啦，係啦，咁我哋唔需要考慮個運送問題，係啦，同埋把太刀又可以好大把，咁唔使考慮話拎去日本點算。但係贏咗香港賽之後咧，就要諗咁去到日本點搞咧？咁最後決定咗係盡量利用多啲個熒幕，係啦，我哋慳得就慳。係啦，盡量就淨係運我哋啲服裝過去啫。咁所以就諗咗好耐，究竟點樣可以喺個熒幕度可以做得好啲咧？最後咁啱，即係之前睇到咩星球大戰嗰啲咁嘅製作花絮，佢哋咧原來個特效咧係用呢個 Unreal Engine 整嘅。Unreal Engine 係咩嚟咧？本身係我嚟整遊戲嘅。係啦，好多3A 大作啊，或者可能一啲小型嘅工作室咧，都會利用呢個軟件去做遊戲。咁但係呢個遊戲咧，裏邊有個功能咧，係可以好似整動畫咁嘅，係啦，好似一啲 3D 動畫咁。咁佢個優勢係咩咧？就係佢撈得好快嘅。即係平時你整嗰啲 3D 動畫咧，你可能要撈幾個月先可能撈幾分鐘出嚟啫。但係呢個軟件咧，可能撈幾個鐘咧就可以搞得掂2-3分鐘嘅嘢。咁所以我哋決定咗用呢個軟件去整啦，但係我完全係唔識呢個軟件嘅。係佢由零開始，慢慢 YouTube 一步一步跟住人哋學咯。係真係 YouTube 就令到佢識咗，然後佢就自己吸收咗之後咧，佢就整咗呢條片出嚟啦。係啦，即係都好似即係好執着咁樣樣我一定要搞掂佢，希望可以整得到。最後咧嗰個效果都幾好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加咗個獅子山落去啦，因為
我覺得一個國際大舞台咧，可以俾全世界人認識香港咧，都係一個好機會嚟嘅。咁我又諗咗Monster Hunter 同香港可以有啲咩關係咧？就係山呢個嘢都幾好喎。咁尤其是獅子山係一個好好嘅精神啊，係啦，即係香港人係好有呢個獅子山精神，所以我哋最後都加咗個獅子山落去，不過效果都幾好嘅。係啦，我哋都有諗過，應該擺啲咩咧？咁冇理由塞咗大廈、塞咗中銀咁樣落去噶嘛，一啲都唔似噶嘛，即係完全係覺得哇冇理由咁現代嘅。咁我哋應該打龍應該俾翻座山啊咁樣咯，所以就最後咁揀咗座signature少少嘅山啦。咁冇理由菠蘿山啊，都冇菠蘿嘅，獅子山獅子嘛，係啦咁樣咯。都係一個香港嘅地標啦。係啦，好靚嘅地標。外國人一定係認識香港，一係太平山，一係就獅子山。但係太平山都唔得，如果做嘢咧都係太現代啦。OK。係啊，我哋就係唔想咁現代。大霧山都冇乜特別嘅特徵咯，大霧山。係啊，係獅子山搞咁特別，即係成個獅子咁嘅樣啦。係。成個獅子形狀。係啦，一認就認到。係啦，真係好特別。我覺得呢個 idea 真係好好啊，因為咧參加呢個國際嘅比賽咧，可以將香港嘅特色擺喺呢個比賽，等大家認識香港。呢個 idea 真係好好，欣賞。你 design 成個故事啦、構圖啦，其實中間有冇啲咩要去傾嘅地方？會有好多唔得喎，跟住之後好多拗撬出現。都有㗎，咁因為始終我就唔係整片，我唔係整音樂，唔係整配音，佢先係真正整嗰個，咁我係會唔理解佢嘅。咁但係其實佢會說服到我咯，因為我都知道，即係譬如佢整片係要預先預好晒到底嗰個火球應該係擺喺邊一個位彈落嚟，幾時彈落嚟，用咩效果彈落嚟，咁。其實我哋係未去真係練習嘅喎，我都唔知我應該行喺邊一個位度打走個火球，或者係俾個火球打走咗。咁所以其實佢嘅即係佢係已經喺個腦度預先 run 咗好多次。其實即係我會諗翻係原來佢係啱嘅，咁我就會理解翻佢咯。咁就即刻冇咗呢個拗撬啦。但係當中呢啲拗撬其實係常出現嘅。係啦，咁大概每次都拗10分鐘左右啦，咁好快就搞掂㗎啦，咁樣。係啦，同埋有時可能有啲想像出嚟好似好完美，但係實際上做出嚟咧就可能有啲難啊。例如我哋之前可能傾過，想條龍可能跳嚟跳去，我同佢好似打鬥咁樣，但係其實做唔到嘅。係啦，實際上嗰個技術係好難嘅，同埋可能要嘥好多時間去做。即係最後我都係可能說服佢就係我哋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啦。因為始終即係雖然佢係已經有學咗佢嘅Unreal Engine 嗰啲嘅基本功夫啦，但係始終咧我哋真係未能夠做到你話條龍喐得好自然，大佬人哋係着住嗰啲點點衫喺度喐緊嘅時候，我哋仲可能攞隻手喺度拉來拉去佢啲骨架，咁其實搞好耐，因為我哋嘅時間其實係局限嘅，一定要喺嗰個嘅時間內，我哋要交晒所有嘅嘢，音響、燈光，我哋份 PowerPoint 各樣表格嗰啲，我哋一遲交咧，我哋就會係俾人扣分㗎啦，所以我哋係又要即係個 time management 係要好犀利，所以佢喺呢個咁短時間之內學到呢一件事，然後再做埋條片出嚟咧，我覺得我哋都係唔好再搞更多嘢啦，夠啦，好啦，我哋就又去做其他嘢啦，咁樣咯。喺硬件上咧，即係好出色，好出色咗。多謝。咁呢啲軟件上咯，心態上，咁其實聽你哋講啊，就話你哋都其實一直都參加緊呢啲 cosplay 比賽嘅，去到今次啦，攞到冠軍，跟住之後入咗去，真係去日本演出，去日本比賽，係啦，咁心態上有冇唔同到咧？心態上係，我覺得我有再認真咗嘅，係啦，因為始終，你唔認真我都淆底啦，係咪先？個個都係去得嘅，都係黐線佬嚟嘅喎，咁你唔拎自己即係最拿手嘅功夫出嚟，基本上真係冇得比。
即係除非你係去我覺得我係去體驗嘅，我係去 enjoy 嘅，我係去即係純粹係玩嘅，我唔係去玩我唔係去比賽嘅，我覺得 OK 嘅，即係心態上唔同係 OK 嘅。但係我真係想即係俾自己一個交代嘅話，就我有出盡力去做呢個比賽咯。咁我都係啦，即係我覺得即係代表香港嘅話咧，我都覺得係要出盡全力嘅。即係我唔係去為咗去玩嘅，即係為咗想全世界都俾見識到我哋香港咧係有呢個實力嘅，係啦。所以喺呢一年裏邊都即係付出咗好多嘅，係啦，犧牲咗好多嘢。咁但係最後個結果都幾好，我都覺得幾滿意嘅。咁啊，其實兩位啦都叫做玩咗咁耐 cosplay 啊，咁有冇諗住下一套我仲想去表演喎，出啲咩咧？暫時係未有呢個 plan 話想出咩嘅。咁始終即係呢一套嘅作品，呢一個嘅角色佢着咩衫都好啦，我哋都諗咗好耐。所以即係你話現階段嘅話咧，我又真係未有諗法住嘅。咁可能如果係依家想做咩嘅話，我會想係推廣多啲 cosplay 俾香港唔認識嘅人認識咯，係啦。咁可能去下啲社區嘅中心嗰度去同啲小朋友上下堂咁樣咯，係啦。我應該會傾向呢個方面多啲。係啦，同埋靈感呢樣嘢咧，真係唔係成日有啊。可能要打多啲機啊，或者可能睇多啲唔同嘅作品咧，先會有靈感啊。因為呢一套作品其實我哋都考慮咗好耐啊。點解要去即係做呢個貓啊，同埋呢一個獵人咧？因為即係我哋有啲嘢可能睇到唔同嘅例如 Facebook 啊或者 YouTube 睇到啲片之後咧，產生咗個靈感，可以套入去呢兩個角色裏邊。係啦，咁假如一直都未有新嘅諗法或者新嘅好突破性嘅方法咧，我哋就未有咁快可以諗到一個好好嘅角色咯。可唔可以講一下，其實你哋除咗芒亨啦，當初參賽除咗芒亨之外，有冇諗過出其他嘅 character？ 都有嘅，例如 Elden Ring 啦，係啦，即係我本身都好中意 Elden Ring 同埋 Dark Souls 嘅，係啦，咁我覺得佢哋嗰個題材咧，同埋嗰個故事都係好適合去比賽嘅，同埋我幾中意佢嗰啲設定啦，係啦。咁我都有諗過係用 Dark Souls 去參加嘅，因為我哋之前喺沙特阿拉伯比賽過啦，都係由 World Cosplay Summit 去聯辦嘅一個比賽咧，我哋都係用咗 Dark Souls 去比賽嘅，咁都仲想用翻呢一套咁好嘅作品去比賽。咁你都提咗啦，唔使我問啦。係啦，咁其實沙特嗰個啦，你都攞咗獎。係，咁就攞咗Best Performance，係啦，咁最佳表演啦。咁其實真係嗰陣時我就已經係明白到國際嘅比賽係幾咁犀利咯。真係都好難打。啲嘢幾咁嚴謹。係啊。係啊，同埋即係見識到呢個世界原來咁多黐線佬嘅。係啦，咁多勁人，同埋我覺得係應該要謙虛啲嘅，即係其實喺呢個世界我都係好渺小嘅。唔緊要，可以囂張啲嘅，同佢哋鬥囂啊嘛。冇，即係我個角度啦。人係要有互相競爭先會有進步。係啊，囂張啲我覺得唔緊要。我都仲好想喺啲參賽者身上學嘢，即係佢哋有啲嘢我真係自己知自己事嘅，一定係有啲唔識嘅。咁你可能專長喺呢一度，咁我個五角形都未爆燈，未爆頂，咁可以再進步啲啊嘛，咁樣咯。咁你仲有咩想學咧？因為頭先有講到啦，又有做動畫啦，你哋配音都自己做埋啦，錄音啊、音響啊、舞台上面嘅燈光安排，全部都學晒啦。咁你仲有乜嘢想學嘅咧？例如啦，我見到嚟印尼隊，佢都係 Monster Hunter 嘅，咁佢嗰把係斬斧嚟嘅，係啦，佢可以變形嘅，係啦，劍同埋斧可以互換嘅。咁我覺得呢啲機關其實我都係比較弱嘅，即係佢可以好快咁變到形，我呢樣嘢都可能要即係跟佢哋學習咯。係啦，咁我嘅話，我可能係想再進修一下我啲車衫技巧啦，因為我嘅車衫技巧咧都係仲有進步空間嘅。自己試錯嘅機會咧，實在太多啦。咁冇理由即係
做一件衫我要做幾次我先做到出嚟㗎嘛，好嘥布料啦、時間同埋好嘥精神。我又唔想做咁多次喎，唯有去進修一下啦。咁你哋今年就贏咗呢個總冠軍啦，咁你哋下年就會係評審之一嚟㗎咯喎。咁你哋有咩説話想對下一年嘅參賽者講呢？咁希望真係唔敢參加比賽嘅朋友仔可以係踏出呢一步啦。咁其實只要踏出呢一步咧，成件事都會容易好多。就係呢一步係最困難嘅啫。咁揾一個partner 去陪你參加比賽啦。咁呢一個係雙人賽制啊嘛。咁可以揾一個同你夾得嚟嘅參加，咁就自然係最開心。係啦，咁另外我就希望即係如果假如有機會喺香港贏到嘅話咧，即係代表香港去參加呢個 WCS 嘅參賽者咧，可以即係出盡全力，係啦，唔好當呢個係一個玩下嘅活動咯，係啦，我哋香港人係會支持佢嘅。未來日子我哋應該會喺 event 度繼續見面㗎，會，亦都恭喜晒兩位得獎。多謝你，多謝你。咁我都想問一問一個問題，如果仲有其他一啲比賽、世界賽，你哋會唔會？喂，我都想繼續衝啊！咁樣都會想嘅，即係想試下唔同嘅作品啊嘛。始終我就淨係用咗Dark Souls 同埋Monster Hunter 去參加過世界比賽啫。咁我都仲有好多作品我都想用噶嘛。咁係咯，都可以嘗試一下。好啊！咁我哋可以一直咁樣去睇到兩位會唔會喺世界各地其他比賽裏面出現，甚至係得獎啊！好，咁今日多謝晒兩位先。唔該晒。Thank you.